我太太，係你去邊個冰天雪地嘅地方諗住？哇！琴晚啊，喺 TVB 嗰度啊，我哋要企個走廊嗰度上台啊。你問下阿 Eva 凍到赤嗰啲風，今日仲唔北極準備啊？你好似本身已經有好厚嘅皮草啦，好厚嘅脂肪都冇用啊！嗰啲風吹埋嚟係刺啊！係你都冇搞我啦！哇！我以為你呢度我仲有件呢啲好暖嘅你打開入邊，你睇下呢件都唔係少嘢喎。究竟你着幾多？呢個都唔少嘢㗎你今日着幾多件衫啊？誒，你唔好理我啦，唉，我打晒底啊！我諗住開車啊，你會唔會除一除衫？我除一除衫先。我驚你熱啊！佢哋仲要話露背啊、露嘢、露呢條命啊！咁你今日諗住露邊度？手指，我收夾㗎，你睇。好，出發。好。係啊，同埋着得嘅人好瘦好吸力，幾靚。點解你今日會着綠色嘅？我覺得成日都係紅色啊、金色啊、白色啊咁樣，我想特別啲。點知一出嚟我真係好特別啊！原來係咁啊綠色，係綠色比較特別咯。係，同埋你今日呢個衫咧，配翻呢個天氣咧，係咪？我特登嘅，每年台慶都凍嘅，我幾大樽領啊！係要嬲埋嘢咁就 OK， 好凍啊其實，所以佢哋着嗰啲露背啲好嘢，真係好嘢。Whenever you can, no matter how old you are in Everett. New Kim。要拿個別針扣了那個衣裳。幻想唔到劉洋會瘦啦。為什麼幻想不了佢真係瘦咗啊？估唔到啊！最近沒有好東西吃嗎？阿媽不在，最近阿吃什麼？媽不在，就是吃的不是很理想。我得看看找一個時間，然後我還得去你的那個直播間啊。對，我就說我都嘛。好久沒有吃羊排了。對，好吃啊！好吃。你要再學一次嗎？啊，要再學一下。學什麼？他要再吃一次。我要再吃，我已經學會了。我上次去澳洲，我都做了。做了，好做啊，很好。就是我跟我朋友說，我說這個是我在阿媽的工作室裏面學的。很多人沒有想，羊排可以放醬油，可是羊排放醬油好好吃。小天使哇，同埋有 so nice，少少嘢夾住咗喺我知。食咖咧一定要揾阿媽，係啊，咖喱牛啊，咖喱牛啊，阿媽，我知你咖喱牛啦，行出，唔係我哋邊度？我係你哋支持。已經影相啦呢個。哇，收工。收工啦耶！而家着呢件衫唔啱啊，出唔凍到阿媽咁。你好似去咗雪地啊！喺呢度啊喂，係唔係呢度咩？